34D 許穎警中兇出爐，請大家多多指教。後生身材好加埋樣靚係做靚模嘅入門條件。Phoebe 同埋 Carly 可唔可以順利過關呢？21歲嘅 Phoebe 有 34D 魔鬼身材，比紅爆嘅 Jessica C 嘅 34C 警中兇仲要高一級啊！我都欣賞自己嘅身材比較平穩啲嘅，咁又唔好話係挑戰或者搶風頭嘅，不過就可能我覺得大家都有大家唔同嘅優點咯。仲信心爆棚話自己有新鮮感，拍過唔少廣告嘅佢，仲學緊唱歌，想進軍埋樂壇添啊！而20歲嘅 Kelly 就話，中4就知唔係讀書材料，自細發明星夢嘅佢，決定入行試下喎，sell 活潑好動，仲唔介意性感，果然一入行就知自己 sell 乜啊！